焦點視頻啊，李應聰風水命理嘅時間，熒光幕見到李應聰師傅。Hello， 大家好，今日嚟到李應聰風水命理時間，咁啊，繼續係今日係幾多號啊？2025年9月幾多號咁啊？係9月19號就係嚟緊咧，香港咧鰂魚涌咧要拆炸彈嘅前夕啦。OK， 咁我哋就而家咧就係講下呢個焦點視頻。OK， 嗱咁啊有啲觀眾咧都話啦嚇，咦我想揾下李應聰師傅喎，咁其實大家見到熒光幕右上方咧會見到有個二維碼嘅，掃一掃可以揾到李應聰師傅聯絡方法，同時影片資訊欄咧直接可以睇到李應聰師傅嘅聯絡電話嘅。咁如果例如可能有啲嘅風水佈局啦，或者奇門遁甲啦，同埋一啲嘅八字運程批算啦，都可以咧直接聯絡李應聰師傅嘅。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節目，睇正式內容之前，幫我哋點讚、分享同埋建設性嘅留言，你嘅支持係我哋繼續做好節目嘅推動力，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哋嘅主頻道焦點 FM TV， 一有最新嘅節目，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啦。好啦，唔阻你睇片啦。好，咁啊 ，Hello， 咁啊，今日想同大家咧講一講呢個奇人命格喎。咁啊，平時試過講過一啲比較我覺得值得去分析一下嘅藝人啦，或者歌手啦嘅一啲嘅八字啊。咁今日咧，我哋想用另外一個角度咧，就係講一啲咧經理人嘅八字咁樣啦。譬如假設之間，我係一個藝人啊，我係一個歌星啊，我係一個藝人，我而家想揾經理人 ，OK？ 咁你有一個好嘅經理人啊，你先至可以幫你打點一切啊，有機會咧將你推高一個好嘅明星噶嘛。好啦，咁如果我要揾一個經理人嘅情況之下，咁究竟咧，我應該要揀一個乜嘢組合嘅命格啊，去做我嘅經理人咧，可以發揮到咧咁嘅情況。咁首先我哋梗係要借用一啲現世間一啲好曾經好出位或者而家都好有力量嘅一啲嘅經理人咧，去大家做一個客觀啲嘅判斷喎咁嘅情況。好啦，咁啊。而家係2025年啦，如果你講經理人嚟講咧，你講即係近呢5、6、7年啦 ，OK， 咁啊應該相信嚟講咧，霍文希 Manny 啦，應該都係一個近呢5、6、7、8年係一個相當之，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叻嘅經理人啊 ，OK， 即係佢以前喺呢一個嘅20零歲啊，飛圖唱片嗰段時間係嘛，已經佢用一個好細嘅年紀，佢都已經可以 lead 住一啲啱啱出道嘅歌手啦，譬如謝霆鋒啊、Twins 啊、容祖兒啊咁樣嘅情況。咁我覺得咧，即係一直帶住啊，可以明顯見到啊 Twins 啊、謝霆鋒啊、容祖兒啊咁樣，呢啲都好出色，佢哋都好尊重阿 Manny 嘅。咁我覺得可以值得俾大家去借鏡啦。好啦，咁而亦都喺呢個舊世紀80年代啦咁嘅情況啦，咁啊其中咧有一個咧都係非常之公認嘅金牌經理人嘅喎，佢曾經帶過鐘楚紅啦，合作過張曼玉啦、成龍啦咁樣嘅情況嘅，咁嗰個就係陳志強啦 ，OK 咁啊，陳志強可能新一代嘅年青人咧就未必有留意啦咁樣，但係喺我哋嗰個年代咧，陳志強係稱為一個好出色嘅金牌經理人，因為喺佢名下公司名下入邊嚟講咧，全部都係天王巨星嚟㗎，即係張曼玉啊、鐘楚紅啊嗰啲咁嘅情況，佢哋亦都稱啊陳志強咧做契爺㗎。好啦。咁啊，亦都喺中段時間啦，即係喺呢個90年代、2000年代嘅時候入邊嚟講咧，成日都即係去有啲領獎嘅時候咧，成日都聽見人哋會多謝一個人嘅，係咪啊？多謝 Paco 係嘛，即係會係咁樣啊。咁所以我覺得咧，黃柏高咧都絕對係一個可以被列入，絕對係一個金牌經理人嘅情況嘅。咁我哋可以從呢3位啊，2個女仔1個男仔啦，都係被稱為金牌經理人。咁我哋可以留意下佢哋嘅八字入邊咧，有啲乜嘢共同點係嘛？將來各位可能大家睇緊呢一集嘅，可能你哋已經係一啲啱啱出道嘅明星嚟噶嘛，係嘛？你哋可能揾緊一啲經理人去幫自己成名嘅喎，咁嘅情況喎。咁究竟應該我哋揾一個乜嘢嘅組合咧？咁我哋可以不如睇一睇呢3位嘅人啊。好啦，嗱，我哋睇一睇阿 Manny 個八字啊，霍文希咁樣啊 ，Manny 咁樣啊 ，Manny， 好啦 ，Manny。好啦，嗱，今日佢係壬子年啦，1972年出世啊，壬子年丁未月己酉日咁樣。咁當然啦，3大經理人，當然我又唔係藝人，我梗係唔知道佢哋嘅時辰啦。咁但係咧，從佢哋嘅年月日嘅組合咧，可以見到佢哋有啲共同嘅特徵噶。好啦，嗱，我哋睇一睇阿 Manny 先。咁啊，壬子年丁未月己酉日啦，咁佢己土日元喎。
咁啊，生喺夏天。嗱，夏天係咩季節咧？夏天係火旺嘅季節。記唔記得我拍過好多集同大家講一個人嘅人生職業嗰個環境咧？好多時咧係同你嘅你嘅月令啊，係產生一種互相輝映嘅效果嘅。譬如你個八字入邊夏天出世，你嘅工作咧嘅環境咧可能同火有關聯啦。你嘅月令係冬天出世，你嘅工作可能同水有關聯啦。你嘅月令係金，你嘅工作可能同金有關聯啊。記唔記得同大家講過啊？嗱，咁啊 Manny 咧佢係生喺夏天出世喎，咁啊夏天咧就梗係火旺嘅季節啦。火嘅環境入邊嚟講咧，咁有好多種啦。當然你美容、護膚、化妝呢啲豔麗性嘅嘢可以係火啦。男人可能做 IT 啦，係咪？好啦，咁但係咧做一個藝人咧，網絡媒體啊呢啲工作咧都係同火有關聯嘅喎。網絡媒體啊、熒光幕啊、大光燈啊呢啲啊，即係呢啲叫做發放信息出去嘅工作者咧，都係同火有關聯嘅。咁我哋生喺夏天。好啦，咁啊己土咧。生喺未月咧，我哋叫做陰刃啊，陰刃即係最強嗰個力量。係啊，土咧以未月為刃啊，嚇為陽刃嗰個刃啊，係為刃，咁即係最強嗰個力量。咁即係話咧，首先反映咧阿 Manny 嘅性格咧，雖然佢係一個女士啦，但係佢嘅性格方面嚟講咧，好似男人咁堅強。因為佢生喺佢自己最當旺嗰個月份，代表我當令，我話事，所以我係強。OK 就會係咁樣啦。好啦，咁一個土旺咧強咧有兩個方法啦，一係你可以用金泄月令嗰個土氣啦，或者你用木咧嚟去制嗰個土氣嘅。咁當然佢個八字入邊時辰有木，我哋睇唔到唔知啊，亦都唔好理佢住。我哋睇一睇佢會行咩大運啦。嗱，我哋睇翻咧 Manny 咧，由呢一個嘅23歲開始咧。就行甲辰運，就行30年嘅木運喎。由呢一個嘅1995年開始行到2024年啦，呢30年咧寅卯辰甲係嘛？我哋叫東方木地就係行木運，咁即係話咧 Manny 入邊嚟講咧，睇佢嘅大運咧，我哋就會知道啦。Manny 個八字五行咧就係以水木為用嘅。Manny 個八字入邊以水木為用，因為佢要行木運去制土啊嘛，喺個大運入邊。好啦，咁木係乜嘢十神啊？係官煞，官煞係代表啲乜嘢啊 ？Control 管理，OK 管理，官煞代表管理者。好啦，咁你試下諗下啦，你係一個經理人啦，你有咁多嘅 artist 跟你揾食啦，你係咪要幫佢哋安排晒好多嘅唔同嘅合約啊？幫佢哋安排晒點樣出 show 啊？諸如此類，幫佢哋打點一切啊！呢啲打點一切嘅工作能力咧，就係官煞最強佢嘅潛能嘅發揮。所以一個咧用官煞嘅人咧，係好適合做管理者嘅。OK， 好啦，咁啊八字入邊行30年木運。OK， 好啦，就會係咁樣啦。好啦，咁我哋睇睇啦。嗱，呢個係 Manny 啊。好啦，跟住啦，我哋再睇啦。咁啊，曾經被各大紅星啊、鍾楚紅嗰啲稱為契爺嘅陳志強又點咧？陳志強就係第二嗰個啦。咁啊，陳志強咧就生喺辛巳年癸巳月庚午日嘅喎。OK， 咁啊庚金日元喎。嗱，庚金日元生喺夏天。本來就係官煞旺啦，嗱又係生喺夏天啊，係嘛？嗱佢嘅工作咧又係同網絡媒體啊、藝人啊，又係要產生嗰種關係喎，因為娛樂圈啊屬火嘅喎。好啦，咁啊火好旺啊，見唔見到啊？哇，啲火非常之旺。好啦，咁啊我哋叫做群金產下妙用元武啊，係嘛？咁啊講緊乜嘢咧？講緊庚金生喺夏天咧，首先要見水做調候先。咁啊呢個八字入邊咧有癸水，咁呢個咧就係叫調候。嗱，叫做調候。啊，調候咧就唔一定，調候只係一種配置嚟嘅啫。因為庚金生喺夏天咧，鍛煉太過，一定要有水嘅滋潤，咁先至可以成為一把寶劍利器嘅。如果唔係淨係得火嘅話，你個庚金都會被燒融噶嘛。好啦，有咗水之後咧，就可以潤咗字入邊嘅土氣啊。火土同工，有水就可以滋潤個土啦。OK， 咁嘅情況。咁所以一個八字入邊咧，中意行濕土運嘅喎。咁啊，睇睇下陳志強啦。嗱，陳志強咧，佢最能夠成名
去做一個好知名藝人嘅經理人嘅時間咧，就係入呢個己丑運啊，80年代就行呢個丑運呢段時間，跟住啦戊子運 ，OK 嗱呢度10幾20年咧，一路就係行緊濕土運啊，行濕土運咧就可以泄火生金，成為殺印相生嘅格局。即係我哋叫二路功名啦。好啦，咁原局個八字入邊就係官殺旺啦嘛，咁又係管理者喎，官殺旺 ，OK 又係啦。好啦，咁跟住啦，第3嗰個多謝 Paco 係嘛？記得啦，我哋嗰陣時成日有個名稱叫做多謝 Paco， 黃柏高先生。咁啊，黃柏高咧，佢係生喺辛卯年嘅，辛卯年月未月庚午日啊，佢係庚金日元喎，又係生喺夏天啊，見唔見到啊？生喺夏天啊，未月啊，生喺夏天。咁啊，午啊，坐住個官啦，午未合火 ，OK， 午未合火，火旺。咁八字入邊未入邊藏己丁月，咁啊藏咗個月木透咗出嚟，財旺生官。財官旺嘅一個嘅命格嘅結構 ，OK 啊，財官旺嘅命格結構，咁但係佢日元都有力嘅喎，因為生喺土旺喎，土旺金環一定要見丁火鍛鍊，所以個八字入邊嚟講咧就以火為用。嗱咁啊睇睇啦，個八字入邊咧原局咧又係生喺夏天 ，OK， 咁啊中意行木生火嘅運，因為財官運啊嘛，中意行。咁我哋睇睇啦，阿 Paco 咧與最有力嗰段時間咧，其實就係庚寅運嗰段時間。啊，即係庚寅運嗰段時間，就係佢最多藝人啊，譬如古巨基啊、陳慧琳啊、鄭秀文啦，嗰啲全部咧都同阿黃柏高咧就係合作過噶嘛，好多好出名嘅歌星藝人就行呢個庚寅運咧，就係最旺嗰段時間嚇。2008年咧見咗金牌大風之後咧，就開始弱啦，因為開始行北方水運啊，開始行水運啊，個八字用火就忌水啊，用火就忌水啊。所以咧，行到呢啲咧，開始行北方水地咧，咁個運就開始慢慢落啦，即係冇咁有力啦，就咁嘅情況啦。好啦，咁啊陳志強啊個八字入邊啊，中意行濕土調候嘅運啦，咁啊行到呢個丙戌運就開始多病啦，因為火土啊嘛，喺呢個運入邊就開始多病，跟住行到2016、17年就過身啦，咁嘅情況，因為轉運咁啊冇運行咁啊過身。好啦。咁你見到呢個現象喎，3個八字入邊嚟講咧，都係同官殺有關聯嘅喎。Manny 個八字入邊咧就中意用官殺，就行足30年官殺運。OK， 好啦，咁啊，而陳志強同阿 Paco 咧就本身咧個官殺咧都已經有啲力，已經係比較有力。咁即係話咧，佢哋都係一啲咧管理能手嚟嘅，全部都係啲管理能手嚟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即係話咧。如果你想揾一個對幫到自己嘅一啲嘅經理人嘅時候咧，你要揾一啲咧，一係就原局官殺旺，或者一個大運需要用官殺而行緊官殺運嘅經理人，咁樣咧，你係有機會咧，可以能夠咧就借助經理人嘅力量咧，幫自己一把喎嚇。呢一個咧就係可以貨翻各大未來巨星咧揾經理人咧嘅一個嘅參考啊嚇。OK 好啦，咁啊我今日咧其實最主要咧，其實我係想集中講下 Manny 嘅，因為喺我眼中入邊嚟講咧，我覺得 Manny 係一個非常之叻嘅女士啊，即係以一個獨立女子嘅力量啦，又自己湊個小朋友啦，又發展嘅事業啦咁嘅情況。好啦，嗱咁我哋知道 Manny 個老闆就係楊受成啦，我哋都知啦嚇。Manny 個老闆就係楊受成，咁啊楊受成咧個八字喺呢度啦。咁啊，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喺大約3年前咧拍奇人命格嘅時候咧，就拍過楊受成嘅3年前，大家可以揾翻我一集嘅奇人命格楊受成嗰一集去睇翻。咁我曾經咧就用楊受成嗰個年月日咧去推測咧，佢2025到2027咧呢3年咧係極度不利嘅流年嚟嘅。當其時拍，大家可以睇翻啦。喺3年前就講啦。咁啊喺今年2025年嘅時候入邊嚟講咧，就因為一個嘅債務違約啦，咁啊出現一個好大嘅煩惱啦，咁嘅情況搞唔搞得掂咧？咁啊情況就當然睇下佢自己嘅造化啦，咁樣好啦。但係咧，我想講咧，因為阿 Manny 咧係跟阿楊受成揾食噶嘛，即係話楊受成係阿 Manny 嘅老闆嚟噶嘛。好啦，咁我哋睇下咯。嗱，站喺嗱，我係 Manny。
站喺我嘅角度，我嘅老闆就係官殺喎，因為官殺管住我啊嘛。咁所以如果站喺我係 Man 呢一個角度入邊嚟講咧，我嘅老細就係官殺啦。嗱，咁我哋睇一睇咧，1995年咧開始嚟講咧，阿 Manny 咧就行30年嘅官殺運，咁即係話站喺 Manny 嚟講，佢呢30年除咗佢自己嘅事業運係越嚟越好。因為佢個八字用神係官殺啊嘛，即係用神係木啊。佢嘅用神係官殺，佢個土旺啊嘛，用官殺去制比劫護財。咁所以咧，佢呢個八字入邊嚟講咧，佢用神係官殺，咁佢行30年官殺運。當然喺個運入邊，我哋會見到咧，即係話阿 Manny 咧，就係佢嘅事業咧，就一路係水漲船高啦咁樣。好啦。咁但係我哋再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入邊嚟講，因為 Manny 係打工啦，即係佢打楊受成功啦，官殺就係佢嘅老闆。當佢行緊30年官殺運嘅時候咧，同樣亦都即係反映佢個八字係旺老闆。即係話我哋可以咁樣講，喺佢嘅喺 Manny 呢個八字入邊嚟講咧，會見到佢嘅老闆咧係一路可以好成功，因為佢行30年呢一個嘅官殺運。OK， 好啦，嗱。妙就妙在呢一度，我哋再睇下啦。行到2025年，即係今年就行晒啦。呢30年嘅官殺運行晒啦。而家係行咩咧？行辛丑庚子運，就係忌神運。因為 Manny 個八字用木就忌金啊嘛，啱啱？咁即係由2025年今年開始，阿 Manny 個事業運咧就已經行晒最好嘅運，行晒啦已經。咁即係一係就退休，一係就冇乜發展啦，即係你可以咁樣理解啦。好啦，咁而因為官殺，除咗代表佢自己嘅事業運之外咧，同樣都係代表佢嘅老闆楊受成先生啦。咁即係話，當阿 Manny 行到呢個2025年呢個10年大運咧，亦都即係反映佢個老闆冇運行喎。係咪好妙嗰啲？係咪好妙啊？好啦，我哋睇一睇啊。嗱，咁喺側邊啦，咁啊寫多一次啊楊受成嗰個八字啦。大家如果想睇我詳細講解楊受成嗰個八字咧，去打翻奇人命格楊受成嗰一 part， 3年前我有詳細解釋過嘅。咁啊，呢一 part 淨係講佢呢一段時間。嗱，咁啊楊受成咧就庚金日元啦，生喺偏財旺啦，有食傷生財啦。咁但係因為個財旺日主弱啊嘛，財旺日主弱。咁啊，個八字咧五行咧個用神咧就用金嘅，即係叫做財旺用比劫啊！財旺咁就用比劫幫身嘅命格，咁啊一路行金運咧，就一路發達啦！即係楊受成先生咁嘅情況。咁啊，話說有個江湖嘅傳言啦，呢個我都唔知真定假，就話楊受成咧簽出啲藝人咧都係要屬猴嘅。OK， 咁啊屬猴啊，即係個辛字啊嘛，即係個金啊嘛，係嘛咁樣嘅情況。咁啊，係咪真係咁啊？我唔知啦，即係呢個江湖傳聞啊。咁啊，又唔好理佢啦。嗱，咁我哋睇翻咧，楊受成先生咧個八字用神係金，咁啊忌火喎。哦，原來咧楊生個八字咧，因為佢財旺用比劫，用神係金又忌火。2021年開始就行10年丙午火運，咁即係話咧，其實楊受成先生咧入到2021年之後開始咧，其實個運就會開始要走下坡啦，即係個運已經係行完晒啦，就會係咁樣嘅情況啦。咁即係話咧，正常嚟講咧，楊生咧應該2021年之後咧，就唔應該再做一啲咩嘅大額嘅投資啊、開拓市場嗰啲嘢，應該要極端地保守嘅。但係因為始終楊生自己唔係識八字啦，亦都我相信陳伯過身之後嚟講咧，楊受成身邊咧可能冇乜真正識得睇八字嘅師傅喺身邊啊，我相信已經。咁啊，去到2022年嘅時候咧，咁啊楊生可能都再做咗一啲好多嘅投資啦，咁嘅情況啦，諗住拓展自己嘅版圖啦。點知就因為成個香港嘅大環境唔同咗啦，咁啊賴咗嘢啦，咁嘅情況，咁啊變咗有呢個嘅毀約事件，就係因為楊生喺2021年開始咧就行10年忌神運，呢個10年就係忌神啊，10年忌神運。好啦，咁啊明年2026年咧就丙午年喎。大運丙午，流年丙午，我哋叫做伏吟，咁啊火嚟噶嘛，
丙午大運，丙午年係咪全火啊？係咪制個庚金制得非常之緊要啊？咁所以咧3年前咧，我拍呢一個嘅焦點視頻啊，奇人命格楊受成嘅時候咧，就話咧楊受成咧喺呢個25、26、27呢3年咧，就係個運勢唔好啦，健康亦都容易有問題啦，就會係咁樣嘅情況啦。好啦，咁我哋再睇咧，睇下 Manny 啊 ，Manny 而家行緊2025呢一個嘅大運就係忌神運啦，即係不利老闆嘅運啦，即係喺佢嘅八字反映翻個老闆冇運行啦，應該咁樣講。好啦，咁啊去到2026年咧，就係丙午年喎。啱啱咧就同佢個年柱咧就天克地沖。嗱，如果我哋睇一個人咧，年柱呢個位置咧，其實可以代表自己間公司啊。年柱係同日柱咧最遠嗰個範圍啦，可以代表比較老闆啦，代表自己間公司啦。咁啊行呢個丙午咧就同佢任子就天克地沖，咁即係老闆有問題，老闆有震盪，公司有大變化，可以咁樣講。啱啱配合翻楊受成2026年又係不利喎。咁即係可以喺阿 Manny 個八字入邊咧，隱然咧係反映咗咧楊生咧2026年呢個問題係解決唔到嘅。OK， 好啦，跟住啦，去到2027年啦，去到2027年咧就係丁未年喎。咁啊 ，Manny 行緊辛丑運啊，行緊辛丑運啊 ，Manny。咁啊，天克地沖。丁未同辛就天克地沖 ，OK， 即係又係不利嘅喎 ，OK， 咁啊丁未咧就係呢一柱喎，月柱呢個位置喎，咁即係話咧2026年丙午咧就同個年柱天克地沖，2027年咧就月柱丁未伏吟同個大運天克地沖，咁啊年月柱都係代表自己嘅直屬上司啦、老細啦呢一啲嘅環境，亦都係代表佢自己嘅父母家人嘅，當然係啦。好啦，咁樣。咁而因為阿楊受成先生咧，啱啱好咧就係2026、2027年咧都係火嘅年份，又係佢嘅忌神運、忌神運、忌神年。咁即係咧間接地咧，你可以由阿 Manny 嘅八字入邊可以反映到咧26、27呢2年咧，阿楊生咧嗰個難關咧係未解決得到，或者可能有更加大嘅難關反映喺楊生度咧都唔出現嘅。可以見到就係話，因為阿 Manny 個老細運都已經行完噶啦，即係旺老細嘅大運已經行完，所以亦都喺 Manny 入邊見到就係話楊受成嘅運已經係冇辦法可以能夠回復噶啦，已經。如果唔係個運唔會咁樣反應。嗱，呢個就係我嘅一個少少嘅分析啦。當然嗱，即係我自己都好中意睇英皇嗰啲嘢嘅，謝霆鋒啊、Twins 啊、容祖兒啊嗰啲，我全部都有睇晒嘅。我都係佢哋嘅 fans 嚟嘅。咁只不過就係以事論事嚇，即係如果佢哋有緣咧睇到呢一集嘅話嚟講咧，即係可以再做翻一啲更加保守或者退守嘅一啲嘅安排，唔好諗住點樣可以係更上一層樓，因為個運行晒啦，已經就係咁啦。咁啊，師傅，如果有一個補救嘅方法，可能趁住呢2年將阿 Manny 變成一間公司嘅老闆啊，咁啊跟完之後成為英皇嘅子公司，會唔會好啲咧？唔會，因為阿 Manny 自己都冇運行啦，已經 Manny 行晒最好嘅運噶啦，已經係啦，即係行晒好運唔代表要死啊，行晒好運先係話即係冇辦法更上一層樓。所以如果喺呢段時間入邊嚟講，揾阿 Manny 做老闆，咪即係㧬阿 Manny 去死啫嘛？你明唔明啊？哦，係啊，就係咁解。OK， 嗱咁啊，大家記得啦，熒光幕嘅右上方咧會見到有個二維碼嘅，掃一掃可以揾到李應聰師傅嘅聯絡方法。同時，影片資訊欄咧亦都可以揾到李應聰師傅嘅聯絡方法嘅。嗱，幫手將我哋呢條片咧可以多啲分享出去，同時記得點讚啊、建設性嘅留言啊，甚至乎啊你哋嘅留言咧多啲講支持啊、加油啊、多謝啊，咁啊都係我哋一點點嘅推動力嚟嘅，好嘛？咁啊，今集嘅時間咧差唔多啦，下一集再講其他話題。下一集同大家講容祖兒啊，拜拜。